失戀唱情歌，即係漏煤氣閂窗啊！你做乜嘢要咁樣做？因為你個二五仔女啊，佢會成日令你做好多令到你唔開心嘅事。我哋大家都知，我哋有句嘢好興講㗎嚇，人生不如意事十常八九。但係大家知唔知道，有人真係做過統計，同一般人發覺一般人嘅人生唔係咁嘅喎。一般人嘅正常人生咧，如意嘅事，開開心心、愉愉快快，有4、5成、5、6成嘅喎，係冇乜特別感覺嘅咧，有2、3成，即係你而家咁咧，係唯有係有1、2成係特別唔愉快嘅。咁即係話其實人生不如意事係應該10常1、2嘅啫。點解1、2我哋成日會講到8、9咧？就係因為你個二五仔永遠令你淨係記住個不如意嘅1、2。你去飲有咩好食，你唔會記得啦。有乜嘢唔好食，4年後仲好清楚。嗰條魚蒸成咁真係嘥鬼晒啊！唔係啊，嗰隻雞都幾滑啦。嗰條魚蒸成咁嘥埋隻雞，我話你聽。我唔係得罪講句，根本就係嘥埋個新娘啦！條魚蒸成咁，換乜鬼衫？邊個睇你換衫啊？條魚蒸成咁。喂，唔係喎，聽講嗰個新郎哥飲到死咗喎，係咩？哦，咁佢夠運啦，唔使食條魚。